各位好，歡迎嚟到大象電視台。今日係2026年嘅2月25號。咁呢度係裕民坊，呢度咧有個好靚嘅壁畫，係燈飾嚟嘅。咁咧，佢呢個燈飾咧嘅壁畫咧係有描繪到舊日嘅觀塘裕民坊，咁尤其是呢個寶星戲院啦，曾經一個好觀塘好出名嘅戲院，可以話係觀塘區嘅地標。寶星好寶貴嘅聲音，曾經喺呢度播放過好多套電影。咁但係寶星戲院咧，據我所知已經即係結咗業，亦都冇話搬去其他地方。咁啊，只能夠成為我哋回憶嘅一部分。咁隔離麵粉廠咧，就嗰個位置就喺海濱道，咁就喺海濱道公園嘅對面。咁就除咗呢兩個觀塘好重要嘅建築物之外咧，咁仲有其他嘅圖案，咁啊，例如小巴啦。其實小巴就每個區都有㗎啦。咁就喺裕民坊入邊咧，有一個小巴站係近觀塘道嘅。咁仲有一啲公仔係描繪緊鯉魚門啦。咁大家見到上面呢度有一條黃色魚同紅色魚，就係鯉魚。咁下邊有個牌坊，咁夾埋咪鯉魚門咯。咁同埋再睇一睇其他嘅圖案啦。咁啊，觀塘下邊咧有呢個港鐵啊，以前我哋叫地鐵啦，就係都係一個觀塘一個重要嘅標記嚟嘅，就係嗰條橋上面有個前地鐵，而家個港鐵行駛。如果你係住觀塘區或者觀塘返工咧，咁你響嗰個觀塘沿線就會見到橋上面嗰個港鐵㗎啦，都係非常之顯著嘅地標啦，可以話係。咁就今年馬年就所以有寫住駿馬奔騰呢4個大字。咁就仲有大家留意下啦，有啲新嘅標記，就係喺呢個港鐵下邊咧有幾個正方形盒，就係呢度。咁呢幾個盒咧就係喺海濱公園嗰幾個建築物嚟嘅。咁其實呢幾個盒仔咧都係想描繪翻昔日觀塘嘅工廠，係啊。咁但係佢自己本身都成為一個標記啦。咁就整幅壁畫都係新舊交織埋一齊嘅。咁就希望大家今年馬年咧都繼續努力工作，不論馬年咧係有幾多困難都好啦，咁都努力去為自己嘅目標奮鬥。咁今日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